煮兩個餸一個甜品嘛。正啊！其實咧，唔經唔覺嘅呢個直播咧，都做咗差唔多6、7年㗎。我啱先買咧，大家唔知有冇買過呢啲咧？呢啲係嗰啲鯪魚肉啊餅啊，就咁煎又得，嗱切嚟炒又得。譬如我哋喺街市咧買咗好多嘅，嗱我哋將啲蒜啊、蒜粒啊、乾葱頭2粒咁樣，嗱葱粒。蘋果咧，我就諗住切粒，將啲鯪魚肉，你可以擺街市啲鯪魚肉咧煎咗餅先，然後切粒，或者買嗰啲一條條嗰啲鯪魚肉咧，我哋切粒都得㗎。如果炒生果咧，就切粒。嗱，我哋將啲蒜啊、葱啊爆香佢先，就擺啲鯪魚粒。炒香咗佢先。嗱呢度喺度切，我哋呢度咪可以將啲蘋果，可以咁樣炒餸噶嘛，唔係一定話食生果淨係生果嘅，可以咁樣嘅。呢度一路煎個鯪魚肉。呢度嗰個蒜頭就已經爆到香啦。我哋切少少嘅青紅黃椒，令佢靚啲啊，少少就夠啊。係咪好開胃啊？係啊，蘋果、三色椒，就咁簡單啫。但係佢已經嗱，就咁啫。我哋只不過需要擺少少個胡椒粉，擺少少個蠔油。咁咧喺你油出嚟度，擺少酒響旁邊，起鑊前麻油翻火。你媽我有冇煮啲牛俾你食咧？你話下次整咗碟賣咗嚟咧？係咯，好大碟嘅咩個餸？唔捨得。好多啲肉啦！我哋下次 request 呢個鯪魚肉炒蘋果，三色椒搞掂，咩都唔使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